係做咗成日嘢啊，嘆返杯靚茶先。呢一包黃印98年啲美水啊，美水黃印。不過98年到而家都犀利啦，仲放到個湯色仲係金黃。呢啲就係倉儲決定佢後續嘅變化。所以呢，有時睇湯色去定一泡茶嘅嗰個年份呢，都係唔夠準確嘅。咁普洱茶呢，佢即係多數都係以嗰個出口為主啦。咁你98年嘅嗰啲黃印嗱，咁啊到今時今日仲係廿幾年，咁即係30年嗰啲咁嘅時日嘅洗禮啊，好難相信。即係點講呢？好似響雲南上邊呢，你普洱茶你唔走出雲南呢，咁就等於係即係半成品嚟咁樣啦。即係仲未發揮到佢普洱茶應有嘅嗰種陳香。嗱，咁睇呢一個普洱茶呢，就單單睇佢個湯呢，佢就好似嗰個少女嗰種凍齡咁啊！即係仲睇返到佢普洱茶嘅嗰個年青嗰一面，即係仲未進入老態啦，即係未進入陳化期嗰種咁嘅狀態啦。呢啲就係唔同倉儲帶畀普洱茶嘅嗰個變化。但係呢，入口茶湯係好香、好甜、好滑嘅喎，回甘啊，砰砰聲。咁益母嘅回甘呢，就冇嗰個班章嘅嗰個嚟得快，同埋持久啦。嗰啲茶種決定一切嘅。好，大家飲口茶先。好，嘆返杯涼茶先。真係解渴啊！回甘生津，花香啊喺口腔嗰度，真係滿口是茶啊！花香濃郁。用個鐵壺燒水呢，嗰個對嗰啲漏茶嗰種釋出法就會比較豐溢啲咯。咦，飲咗落去啊，成個身通透晒。
慢慢咧係得閒啊，拍多啲視頻，同廣大嘅嗰啲茶友啊多啲分享，即係品飲普洱茶嘅嗰啲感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事實上咧，飲茶呢一味咧就好個人主觀嘅，但係都有佢嘅共性嘅。咁點先稱得為好茶咧？係嘛？咁就有標準嘅。嗱，甘香醇滑呢四個字嘅總結咧，就係概括，又係標準，亦都係準成。咁咧再加埋嗰個潤咧，甘香醇滑啊嘛，再加埋佢嗰個甜同潤，咁就係畫龍點睛啊！普洱茶咧係做唔到假嘅，咁佢嗰個甜同滑嗰個物質做唔出嚟啊嘛。佢嗰個茶本身佢有呢啲咁嘅物質基礎條件，咁喺佢嗰個後期陳化嘅嗰個茶菌嗰種茶梅嗰個參與其中咧，咁你嗰個環境又得當咧，咁又適合嗰個茶梅嗰種咁啊生長繁殖啊，嗰啲係只要有佢嗰個環境畀到佢咧，佢嗰個菌咧佢就會自然咁啊生長出嚟嘅啦。嗰啲係普洱茶，值得我哋品飲佢嘅嗰個變化多端嘅嗰個內涵。呢啲就係佢嘅生命力啊！好嘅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咪住先，畀大家睇下茶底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打開個缸先。呢度咧大概都係30安士嘅啫。嗱，咁嘅茶湯，咦，飲到我啊，毛孔通透啊，咦，成身通透啊！嗱，茶底啊仲係嘛？仲有啲清脆啊！嗰啲係倉儲得出嚟嘅嗰個效果。啱先都係一直自然光影嘅啫，關咗個燈光嗱。OK，下次再分享過。